白色 iPhone 簡約閃石殼大熱，終於出咗部白色 iPhone 4啦，但係之前個 iPhone case 又唔啱用喎。啊，聽朋友講咧，Bobo喺附近開咗間黐閃石嘅鋪頭，啲款式好似幾好㗎喎。不如入嚟睇下。咁出咗白色 iPhone 之後啦，咁好多女仔咧都會嚟我哋公司啊 Crystal Gem 去黐一啲特別啲嘅 iPhone case 嘅。咁好似我哋 Crystal Gem Design Team 咁會設計一啲立體公仔咧，會得意少少嘅。例如呢個 Biscuit Spare 餅仔可以喐，好可愛㗎。除咗賣現成，仲可以自己學貼。呢次乘機向 Mandy 偷下師先。首先預備顏料，畫個玫瑰花色底，用黑色畫花嘅線條。將膠水搽晒響花嘅圖案，就跟住顏色貼水晶，貼好晒，最後加 Fancy Stone。Mandy 話 Fancy Stone 較重，佢會加多啲膠水嚟固定。小姐呢個 OK 啦，唔該。哇，又唔會黐晒成個咁普通，好靚啊！